揾嚟搞村村長黎莉。嚟到最後一節咧，就係師星心語，即刻請呢兩位嘉賓出嚟先，因為我發現咧佢哋好多唔同嘅活動啊，佢哋都係嚟自香港金鐘獅子會嘅，分別咧就係佢哋嘅現任會長咧就係邱啟雄會長，邱會長你好 ，Hello 你好，你好，以及咧就係温美琴師姐 Mandy 嘅 Mandy 你好啊 ，Hello 你好，係咁，但係咧嗱。咁樣嘅，先介紹下你哋嘅獅子會先，一定係交俾阿邱會長你噶啦，要介紹下先。好啊，我哋香港金鐘獅子會咧已經47年歷史噶啦，而我自己咧係加入咗金鐘獅子會先嘅，咁啊之後咧我喺金鐘獅子玩10年啦。青獅係咪？青年獅子會係啦，咁啊當時我做後生嘅時候參加啦，咁我離開咗大概係13年啦，咁啱啱舊年咧就加翻香港金鐘獅子會，係啦，咁我哋金鐘獅子會咧其實有兩個特別嘅服務啦，第一個咧就係我哋一個旗艦服務，係一個銀太陽服務，銀太陽專為我哋啲長者啦，我哋要宴請長者啦去做一個晚宴啦，咁啊同埋午宴嗰陣時係，咁我哋就會請一班老人家去敬老，咁第二個咧就我哋自己咧有一個香港金鐘青年獅子會，我哋會培訓一青年人去做更加多服務嘅，咁所以我哋嘅會啦，當然啦有時唔同嘅會長都有唔同嘅服務啦，但係主打旗艦就係一個青年嘅服務啦，加上一個長者敬老服務。係咁，所以咧，即係點解我要即係邀請即係邱會長咧，先講下你嘅即係背景咧，你哋嘅背景咧咁，因為咧 Mandy 咧正係呢一個核心嚟噶，個核心係咩咧？我就話 Mandy 你咪加入咗金鐘獅子會幾耐啦？1年左右，1年嘅時間。OK， 我就話啦，咁因為咧有陣時就係有啲資深嘅會員會上嚟傾偈啦，有啲係前會長啦咁啊，咁我就要問下就係邱會長，今日點解你會啱啱踏入咗一年多嘅即係 Mandy 上嚟傾下偈咧？其實因為我哋個會咧都有比較濃厚歷史啦，已經47年歷史，咁咧其實我哋都而家開始咧想招多啲新血，咁所以咧我哋自己其實都有好多唔同青年組織、青年背景啦，咁亦都可以即係新機會咧可以邀請一啲新嘅獅友上嚟講一講，即係我哋嘅家會其實而家都希望做多啲唔同嘅服務啊，年輕化都希望可以係，咁所以正就請咗我哋阿 Mandy 師姐上嚟同分享啦。係，所以咧我就要同阿 Mandy 師姐傾下偈啦。Mandy 師姐應該係阿邱會長就係邀請你入會啦。OK， 係想當時點解會加入就係即係金鐘獅子會嘅？因為其實一開始咧，我覺得加入獅子會咧係需要比較多嘅一啲資源啦，或者可能需要比較足夠強大啦，先可以入嚟獅子會做服務嘅。咁但係咧當我入嚟金鐘獅子會嘅時候咧，我會參加一啲活動嘅。咁我就見到咧啲師兄啦同埋師姐們啦，咁佢哋係真係有錢出錢啦，有力出力嘅，咁同埋佢哋都帶埋一啲自己嘅小朋友啦，過嚟啲活動去參與啦。咁我見到可能3歲嘅小朋友都可以做到服務喎，係咪？咁我覺得我應該你冇理由唔得嘅，係啦，所以我就覺得其實我都可以嘅喎，係咪？所以我覺得之前我自己嘅理念咧，就可能理解錯咗啦，即係可能我哋做服務咧，就唔係一個人嘅力所能，唔係一個人去竭盡全力啦，而係所有人嘅力所能及咯。我覺得大家可能出一分力嘅話咧，咁其實我覺得會對呢個社會係做出一啲唔同嘅改變咯。所以我就加入咗金鐘獅子會啦。怪唔識嗌你上嚟啦，你講得咁好，一定係揀過嘅咁。但係咧，我都想問下就係邱會長咧，啱啱上其實點解話即刻請你出嚟？我發現你其實你哋好多唔同嘅活動，唔單止你啱啱上緊銀太陽啊，或者培訓啲年青人啊咁樣。我發現咗一樣嘢，你講得好啱，就係有陣時未必有個哇好大型嘅活動，其實你都搞咗好多唔同嘅活動，而可能係每日恆常，或者可能大家看似係一件小嘅活動，但係其實個意義都好大。交俾你啦。其實係噶，因為咧我哋譬如今年咁啦，我哋雖然個時間唔係好長，我哋7月1號先開始就任啦，咁我哋其實要參加好多唔同活動啊，有大有細。例如就係咩咧？可能賣旗活動，我哋會即係呼籲啲獅友啊，呼籲身邊嘅朋友啦，一齊去幫手去賣旗啦，去幫腎病基金去籌款，幫助啲腎病有需要嘅病人。咁亦都啦，我哋自己有唔同嘅服務啦，譬如我哋有驗眼服務啦，我哋之前喺觀塘啦，同一個低收家庭嘅機構啦，會邀請佢啲小朋友過嚟，咁即時驗眼，驗完眼之後咧，亦都幫佢配埋驗眼，幫佢配埋眼鏡，咁變咗就好多小朋友咧，可以及早咧，可能佢哋好細個嘅時候咧，未知自己眼視力有問題嘅時候，應該配眼鏡咧，會幫助學習。咁特別係低收入嘅話咧，可能啲家長就覺得，哎呀，我哋冇錢啊，不如唔好配啦。其實影響小朋友學習嘅。咁我希望去及早做預防，同及早去幫到佢哋。咁亦都最近
咧，亦都啱啱上個月啦，其實啱完成咗服務啦，我哋就同5間獅子會一齊聯合啦，做一個獅子禁毒杯。咁咧就我哋揾一啲即係邊青係啦，禁毒杯邊青嘅一啲嘅小朋友啦，其實即係青年人啦，佢哋就去參加學泰拳。咁啊經過咗一個月4堂嘅泰拳之後咧，即係我最高興就係由佢哋開頭咧係我哋覺得係一個服務對象，我哋要揾佢嚟又話邊青啦，佢哋學泰拳啦，俾佢一個人生嘅意義。到最後咧，佢影完相之後咧，個姑娘同我講翻話，佢哋班年青人好好啊，覺得而家就學咗好多嘢，佢唔介意分享一上去上網。咁呢個其實係一個好大認同，就係咩咧？喺開頭可能的確佢哋係服務對象，但係經過咗我哋一個泰拳培訓之後咧，佢揾到自己意義、自己人生咧，佢哋唔再係一個邊青，佢哋一個正常青年人。咁呢個我自己覺得好感動，同埋覺得呢個服務好有意義嘅係。係，我想知道咧呢一班嘅，尤其是呢班年青人咧，我自己好開心聽到嘅時候，因為大家成日都覺得邊青啊嘛，邊青就係唔好啦，流連街頭啦咁，但係佢哋後來願意將佢哋嘅樣擺上網啦，咁咪都係即係做咗呢個泰拳啦，即係玩咗呢個泰拳。其實你見住佢哋嘅改變咧，甚至係咪人生上都有轉變啊？對佢嚟講，其實對佢人生係有轉變嘅，好明顯係，因為可能開頭咧，佢哋覺得參加嘅時候玩下，冇咩做啊，咪嚟去參加下啦咁樣。到最後咧，其實我哋結業嘅時候咧，佢哋有去參加拳賽，我見到佢打得好認真嘅，見到係，咁甚至乎有一個咧成日打到係流鼻血添。咁但係呢一個調翻轉咧，佢哋冇去驚話，我唔打啦咁樣，調翻轉佢哋覺得一定打埋比賽。雖然個比賽係短短嘅6分鐘打3個回合啦，每回合2分鐘，好辛苦噶啦。但係咧，佢哋係即係受傷都要堅持落去。喺嗰度我見到佢精神就係咩咧？其實佢哋可能開頭俾人有標籤話，係一班唔係咁好嘅年青人。到而家我見到就咩？當一班年青人揾到自己目標，揾到自己意義嘅話咧，其實佢哋都可以一個好有用嘅青年，甚至乎我覺得將來咧可以做更加唔同嘅有勝任更加唔同嘅嘢，可以係。係呢個係其中一個啦，但係咧喺未開麥之前呢，其實我聽到麵包嗰個咧。我只覺得好有點解咧？我好中意食麵包噶，即係我有陣時經過啲鋪頭咧，我就覺得其實麵包好嘥啊！到最後其實浪費咗好多。如果佢有特價就賣出去啦，但佢冇嘛，咁我食唔晒啊嘛，係咪先？其實你都做咗一啲嘅，因為啱啱所講，你以為好少嘅事，其實有個大意義。其實係做咗啲咩嘅麵包？其實咁樣嘅，我哋啱啱琴日啦，我同阿溫美琴師姐啦，都一齊啦去做咗參與服務啦。咁就係我哋即係一啲友會啦，主會主辦嘅，咁一個麵包救援隊。咁做啲咩咧？就做啲咩咧？其實佢哋每一晚咧，其實啲麵包鋪收到嘅時候咧，其實可能有啲賣剩嘅麵包，佢哋咧未知點處理嘅。咁我哋咧琴日咧就譬如我哋開車啦，咁就去幫唔同嘅鋪頭啦。我哋已經翻咗區，我琴日負責將軍澳區嘅。我哋將軍澳區咧就去呢邊有一鋪就收集一啲麵包，收集完之後咧，我就去翻一個我哋嘅基地嗰度啦，就組合晒佢。咁之後咧，今日咧就有9間受惠機構咧已經可以接收到啲麵包啦。咁其實呢個都係好嘅服務嚟嘅。點解咧？因為當你學一麵包，其實如果浪費咗嘅咧，就係掉垃圾桶噶啦。係啊。但調翻轉咧，我哋一班師友一齊去合力咧，去收集啲麵包，將啲麵包咧派俾有需要嘅人。其實對佢嚟講係一餐嘅溫飽。咁我覺得呢啲服務咧，未必係需要好大，我哋唔需要好多資源去做好大嘅嘢。調翻轉咧，好簡單去收集，我哋之後咧去幫有需要嘅人。其實我覺得獅子會正正就係呢樣嘢咯，即係我哋唔係一定要做一個好大服務。調翻轉我哋做啲係真係幫到人嘅服務。係，我會形容係一個貼地嘅服務嚟嘅。考下就係 Mandy 先，Mandy 琴日係咪去咗參與？應該呢個唔係你係咪參與咗好多唔同嘅即係金鐘獅子會活動？係都有啊！我哋銀太陽咧，我上年啱啱入會嘅時候都已經參加咗。但係你係咪第一個參加就銀太陽嘅活動啊？嗰陣時都係嘅，都係，係比較大型啲嘅活動。咁靠你講下銀太陽係個咩活動？佢冇預備噶，唔理啊，考佢先。係咁，其實銀太陽咧係我哋金鐘獅子會嘅，可能係一個旗艦活動咧，可以咁講。其實我哋每年都會舉辦嘅。咁我上年啱啱入會嘅時候咧，咁係啦，有嗰陣時我哋Wilson 仲未係會長啦，咁我哋當年上年嘅會長啦，阿 Frankie 師姐啦，咁都要都邀請我去參加啦。咁我就同另外幾位師友嘅，咁一齊就去都有份去籌劃呢一個活動，係啦。咁另外我都有叫咗我好多個朋友過嚟幫手嘅，因為當日嘅人數係比較多嘅，我哋有成差唔多200位嘅老人家啦，係啦。咁我哋會邀請佢過去係食飯嘅，咁。我哋都有進行一啲表演啦，例如一啲小丑嘅表演啦，一啲唱歌跳舞啦。咁其實當日你見到啲老人家係真係好開心嘅，係啦。我哋仲整咗好多嗰啲福袋啦，派俾佢哋嘅。咁佢哋真係又食又拎啦。咁所以其實你見到佢哋好開心嘅時候咧，你就會覺得其實我哋所做嘅嘢咧，其實係好有意義咯。
我覺得係施比受更有福，呢個係真嘅。當我哋去做一啲嘢，令到佢哋開心嘅時候，其實我覺得我哋係更加開心咯。係，你好叻噶啦，施比受更有福。正正我就係想問下呢一年裏邊呢，即係啱啱就係阿邱會長你都提到，其實你好想吸納就係更加多嘅新血，作為一個年青人去服務。原來服務真係唔係淨係學習施比受更有福呢一句說話，其實係親身感受。你喺呢一年裏邊，你嘅最大感覺係啲乜嘢？喺服務嘅過程，最大嘅感覺就係咁其實呢一年呢，我都參與過大大小小嘅服務嘅，咁包括驗眼嗰個服務啦，其實我感受好深刻咯。因為如果你話單純可能去叫一啲低收入家庭去驗眼嘅話咧，咁其實我覺得可能好多大部分嘅人都未必去參加，因為點解咧？因為佢哋可能驗完眼之後咧，可能都未必有錢去配眼鏡。冇錯。但係我哋嗰個服務咧係免費可以幫佢哋現場係配埋眼鏡咯。我覺得呢一個真係好有意義，同埋我之前都有喺其他一啲機構去參加一啲服務，但係我覺得呢一個服務係從根源上去俾大家一啲幫助咯，係啦，即係我覺得幫佢哋驗完眼之後，你仲可以免費幫佢哋配埋眼鏡，咁佢哋覺得真係有真正嘅一啲改變咯，即係可能從根源上幫到佢哋啦，係咪？咁我覺得佢哋真係會比較踴躍啲去報名啦，而我哋所做嘅嘢亦都係真正為佢哋帶來改變，而唔係真係一啲好表面嘅嘢，單純就話驗個眼啊就算嗰啲咯，我哋真係去解決問題咯，我覺得係你講得好啱。我簡單嚟講就總之係一條龍嘅服務啦，係由開始去到尾包埋你嘅咁啊。但我覺得好好就係其實阿 Mandy 嘅今日出現，即係話俾大家聽，其實各位年青人都係可以。就係服務呢一個嘅社區，亦都好多朋友真係好需要嘅咁樣，哪怕真係可能你看似一個好少少嘅行為，但係其實係一個大意義啊！今日多謝晒兩位，下次睇下你會帶邊個上嚟啦，邱會長，拜拜，拜拜，多謝。獅聲心語由國際獅子總會港澳303區用聲音為你傳遞獅子精神。